7月29號星期三，妹妹今日咧整咗啲奇怪聲音喎，含住個嘴聲喎，我哋聽下先。就係呢啲啦。咁得意嘅，咩啊？咩聲嚟㗎，妹妹？嗯？要含住個下唇㗎喎，佢好似先㗎喎。你個蟹仔咧？你個蟹仔會唔會俾你一次啊？俾你一次先，然之後你拎得好係啦。又反身，好跌隻蟹仔啦，做啦，玩唔玩啊？對啦，係啊，唔係啊，反轉咗，又整嗰啲古怪聲，好嘢，妹妹反轉咗呀！佢係咪仲拎住隻蟹仔嘅？哇！佢隻手屈住咗，原來咁樣啦。好啦，冇咁啦。OK， 唔好整啲咁奇怪嘅聲音嘅今日，係咪？好啦，反返轉啦，拜拜，反返轉啦。